個係我最中意嘅嚟，呢個係啱新整嘅嚟，玩咗呢個先。佢咧起步量咧都係好好聽。等一陣。好，而家即刻換個。我媽刪一刪電視，跟住到你哋可以聽先。呢個好中意呢一款咧，佢咧好吸手啊！呢一款，佢呢一款咧好似出面買，但其實咧實質係我哋自己整嘅，睇下，好好玩。即係咧，佢個顏色我加啲顏咗佢啦。呢個聲音都 OK。佢鏈啊，佢鏈好似嗰啲飛牛頓牛睇啊！睇下咁打唔跌，但係咁樣慢慢沉落去。而家睇佢拉到幾長，佢拉唔到咁長，哇！下集睇我隻龍鬚糖嘅外貌，龍鬚史萊姆。我唔知呢一嚿咧如果你哋想買材料嘅話，可以喺盈豐商場 In The Box 嗰個位你就可以買，佢喺樓上2樓嘅。一上咗去嗰個電梯口之後就見到㗎啦。佢啲材料係好正咯。完啦，拜拜。